小朋友，你哋做緊啲咩啊？我哋練習緊舞獅啊，點解要練習舞獅嘅？因為就嚟新年啦。哦，但係點解新年要有舞獅嘅？等我話你知啦，舞獅可以保護大家。原來舞獅係有咁嘅寓意嘅。冇錯啊，所以喺農曆新年或者啲喜慶嘅活動上面，都係見到有舞獅嘅表演㗎。啱啱我見到佢哋有唔同嘅用具，嗰啲係咩嚟㗎？不如請小朋友話俾你知啦。舞獅個用具有鼓、舞獅有唔同嘅鼓法，係由唔同嘅節奏同埋動作組合而成。我哋一齊睇下啦。擂鼓、七聲鼓、大鼓、三聲鼓。講咗咁耐，Miss Olivia 都係考下你啦，知唔知道嚟緊係咩年啊？呢個我知係馬年啊！咁喺新嘅一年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